嗱，接下嚟咧，我會都係講翻 D 嘅，但係咧，就係講翻 D 個標準答案同埋我答案嗰度咧嗰個差異性同埋我自己嘅睇法。嗱，阿 Sir 梗係戴定頭盔先啦。嗱，先同你講，我會自己覺得咧條題目咧可能因為有某啲原因咧，佢就寫咗一個答案。嗱，呢個答案唔係錯嘅，不過將成件事複雜咗啫。係啦，咁我都會探討咧，我自己睇法，即係探討下咧點解佢會咁樣寫嘅。嗱，不過戴定頭盔。我可能會錯嘅，係啦，因為咧，我相信咧，即係理論上咧 DSE 出嘅嘢咧，應該都好多老師睇過，同埋一個權威嚟嘅，咁啊，但係你就當阿 Sir 分享下我嘅睇法啦，可能我啲淺見啊，如果你發覺我有錯嘅，隨時可以同我講翻。好，翻嚟，嗱，咁我之前講過咧，其實 D 嗰題咧，記住去考核你嗰樣嘢咧係咩咧？第一，去上面嗰度咧，其實藍色咧佔1分嘅啫，咁大部分寫到噶啦。咁呢題考核嘅重點其實喺個 group by 同埋 having 嗰度，咁啊，如果你唔識嘅話咧，可以睇翻書睇翻筆記，甚至你會問翻我，或者問翻你中三嘅師弟，亦冇問題嘅。OK， 好啦，嗱，咁樣咧，翻嚟呢度位置，嗱，其實我想講咧，你下面嗰個叫標準答案啊，標準答案即係有啲吃力啊 ，sorry 啊，算啦，我用翻呢個算啦，同學，請你唔好介意啊，因為都始終真係有啲麻煩，我始終唔係用 iPad 啦，請你哋唔好介意啊。好，咁我繼續嚟啦。嗱，咁其實咧，而家咧藍色依句先啦，我先想用翻藍色啦嚇，藍色 OK。記住藍色依個咧，其實咧同上面嗰個咧係一模一樣嘅，都係攞1分。係啦，跟住下面 group by CID 啊、C.CID 啊、having count 嗰啲咧，我就唔特別提啦，其實係同一樣嘢嚟嘅啫。OK， 係啦，咁呢啲咧我就唔特別提啦。OK。好啦，咁咧快啲翻到嚟講今次嘅重點。喂，今次嘅重點其實去玩係叫做 join table 吓，點解要 join table 啊？坦白講，我都諗咗一陣，其實我都唔係好知點解要 join table，因為其實我想要嘅資訊咧，你見到上面咧，其實咩CID 啊、日期啊、B-day 啊、having count 呢啲咧，其實我 booking 都搞得掂。咁我左度右度咧，我都未咁快諗到點解佢要 join table。然後我唯一可以說服自己嘅講法，我覺得比較似係咩咧？嗱，呢個都我估嘅啫。嗱，見唔見到喺話呢個 list 係 identical of field center？咁其實咧講真，你睇 booking 嗰度咧，留心翻 booking 嗰度咧，佢寫咧 identical of center，O 唔 OK？而上面咧，你見唔到係 identical of fitness center？OK？嗱，雖然咧佢其實大家都知係同一樣嘢嚟㗎啦。不過咧，我唔知係咪因為咧佢咁樣寫漏咗，因為其實 DSE 咧多數應該一樣咁寫噶。咁咧，所以咧啲人咧見佢咧有機會咧咁樣撞一撞，因為咧你會見到呢度 identical of member 咧其實一樣嘅。咁可能因為呢個原因咧，咁樣佢就覺得就當呢兩個 CID 係不能夠共通啦。雖然佢都講話 reference 噶啦，係啦，咁但係可能有得拗啊嘛，係啦，咁所以咧。佢咧就咁樣做個 join table 啦，而且咧佢咧亦係希望你哋多啲用 join table 嘅，有機會啊，如果用得到嘅話，係啦，咁所以佢就用呢個效果，同埋咧佢有個 optional 咧 when 咧 using mlen， 我懷疑啫，阿 Sir 都唔夠膽講，係啦，或者可能都唔係事實嚟嘅，不過我懷疑係應該可能有啲同學咧就唔用 CID 嚟做連結，可能用咗其他mlam 啊。撞咗即係做其他嘢，咁佢可能又唔知點樣俾分啦。因為 DSE 有時咧會有啲調整啊嗰啲成，咁呢題咧係比較古怪啲嘅，係啦。咁所以我就想同大家分享嘅睇法，可能係嗰個 CID 上面寫錯咗，所以佢咁樣搏一搏，係啦。咁因為佢又冇講明一定要用join 嘅 function 啊嘛，係啦。咁你話阿 Sir 死啦，如果遇到啲咁情況我點做啊？咁驚睇完仲唔識？唔緊要嘅，記住同學，其實最核心係咩咧？你要知道嗰題係想你用咩 function， 而家依題好明顯係想你用 group by 同埋 having count。阿 Sir， 咁如果我上面寫錯晒，咁我寫啱咗 group by CID 或者 group by C.CID 呢啲咧，有冇分啊？嗱，我相信佢都會俾分你嘅，係啦。咁呢個係我睇法咯。好啦，今日啲同學話阿 Sir， 我真係覺得好複雜，好煩啊，我唔知點做啊。嗱，你要記住，依題咧佔你3分嘅啫，係啦。咁你唔好喺呢啲題目上面轉牛角尖 ，O 唔 OK 啊？你成份卷咁多分，有一題你唔識，你想諗清楚去 very good， 但係記住適時就要放棄啦，因為你目標唔係解決依題，
你真正嘅 DSE 係目標為本，你係點樣攞到呢分？你太轉牛角尖，最後答得唔到，答1-2分，你不如花時間睇下呢啲。嗱，呢啲見面到啊 update 咁樣咧，你肯記咧就有分噶啦。哇！呢啲仲簡單，呢個咧簡單問你啲概念，你答到邊個減邊個咧，咁你就有分噶啦嘛。喂，咁我呢度唔多講啦，個概念就係咁樣，咁啊希望咧你哋會明白啦，就是這。